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就嚟到 FFV 嘅第95集，就係介紹呢一個海洋公園站。咁我哋開始今日嘅旅程啦。咁啱呢，連續2集都係主題樂園嚟嘅。請勿靠近車門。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. 下一站海洋公園，左邊嘅車門將會打開。Next station Ocean Park. Doors will open on the left. 哇！南港島線呢真係好深啊，要上嘅時候呢要撳實佢啊。金鐘站最底層嘅南港島線，仲塞埋添。咁好啦，我哋就嚟到呢一個嘅海洋公園站啦。咁海洋公園站就係用呢個淺藍色作為主色啦。咁海洋公園呢，就1號月台就係往海怡半島，跟住對面2號月台就係往金鐘啦。咁海洋公園呢，就個設計都幾充滿呢個海洋嘅元素啦，因為全部都係淺藍色嘅，呢度又係啦，呢度又係啦，呢度又係啦。跟住咧，呢個就係叫海燈籠啦，都有個海字啦。跟住咧就呢度都有個海字啦，係啦。咁海洋公園就係呢個側式月台。咁海洋公園最近呢，就咁呢，就海洋公園呢，就近年就有呢個水上樂園啦，不過我就自從疫情之後都好怕玩啲水性嘅嘢啊，好怕啲水污糟。咁呢間商店就日日食下啦，因為可樂18.5，西瓜6.7，水5.6，跟住呢個就係洗手間啦，啲客務中心啦，哇都幾大喎。咁呢，就出去睇下先。咁呢間呢，就係超級貴的麥當勞海洋公園分店啦。飲品100蚊，1萬蚊。咁跟住呢個好貴嘅外賣鋪海洋公園站分店啦，白菜豬肉餃子5000蚊一隻，哇咁貴。跟住呢度 lift 啦，跟住呢個 A 槽。其實呢，我睇稿嘅時候呢，仲有一間商店嘅，不過唔夠位，所以就要 delete 咗，重複同其他站重複好多次嘅嗰一間啦。A 槽啦，跟住 B 槽就去正式個樂園啦。最後呢，就係呢邊 C 槽，係啦。咁好啦，我哋呢個海洋公園站呢，其實呢都好快介紹完啦。咁我哋下一集黃竹坑站再見，拜拜，See you later，再見。